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5年12月17。今日呢就講玩具啦，梗係，即係呢支我用開舊㗎啦，用開㗎啦，二手鏡，好鬼死重啊，差唔多成加埋個 F2C set 接環，我頭先度下都成幾多啊？未有1公斤嘅，都700 gram 啊，咁上下啦，聚手啦，總之就而家年紀大，咩都覺得聚手喎。即係呢支係 Sigma 嘅1224 4.5 5.6 4.5 5.6啊，重點係 DGHSM。咁嗱，試完咧就係點解講到呢支嘢咧？就係去呢啲做 event 嘢咧。我琴日走去做一個 event 嘅拍攝啦，咁義工嚟嘅，咁咧就處理一個場地，大約係10米乘8米深咁上下啦，70-80人啦，咁就要影啲集體大合照咁啦。咁就由於坐嘅人有位置，即係你第一要夠闊啦。咁有個 stage，咁你又唔可以縮得太後，變咗你個 stage 就走咗出嚟。咁以前我用20，有支20嘅，就發覺唔係咁得。有時要啲人喺啲左右啲台要移太多，又唔係幾適合啦。咁盡量少移。咁後來咧就呢支係頭先所講12到24啊嘛。咁我都忘記咗用幾大嘅幾 Y 啦，大約我諗中間啦嚇，當即係16度啦咁樣，咁就啱啱好咁嘅。咁上年影，我年都有幫手影。上年影就都係咁上下嘅，印象中。係咪用呢支呢？可能用支20都唔記得咗啦。咁今年就咩啲啦，即係咩啲嘅意思，即係影即係做得比較，即係想理解多啲，究竟可唔可以點進步下呢？咁我想講嘅話題呢，就係同玩玩具聖誕節有咩關係呢？就我發覺我用呢支嘢，發覺唔係好滿意。影出嚟嘅畫質都可以嘅，其實我就好衰嘅，我就影呢啲我就唔用 tripod 嘅，我就用 handheld 嘅。咁就燈就左右兩邊我用咗一支 AD200，左邊跟住右邊用兩支嗰啲 Godox 嘅咩 DT680、650兩支啦，即係 AD200火燥強啲啊嘛。咁大約都係1/4度啦，set 度咁就打上天花，佢上好咧就個天花係白嘅。咁個場地個天花好高啊，所以就算你打到咁上下咧，佢其實散射落嚟嘅光咧都係當然係頂光啦，同埋側邊都有啲嘅。咁個泛光咧比較好啲，就唔係話如果我兜面，就算你加 softbox 打落去嗰個人群度咧，左右咧佢都做唔到，佢會陰陽啊，即係做唔到嗰個深度同埋嗰個成嘅。咁變得好後排嘅人咧就會黑晒啊，前排又光晒嗰隻咁啊，如此類推啦。咁效果唔係好，咁所以一直都用呢個方法。咁但係呢支鏡咧就可能真係唔知係咪身體差咗咧。琴日拎到手震咁滯，即係比較重。咁咧就第二咧就係唔高興咧，就係嗰個 auto focus 咧就差啦，因為係低光環境啦，加上咁慢。你知 event 嘢唔慢得㗎嘛？一慢咧啲即係嗰啲受眾們咧、對象們咧就唔耐煩，嗰個笑容又唔靚㗎啦嘛。咁所以就要保持呢個 momentum，又要快。咁當然我就見佢喺度即係咁對焦咁慢咧，咁就用咗 manual 啦。manual 就peak focusing 都 OK 嘅，都處理到嘅。咁我俾你睇翻呢個 spec 咧。呢個 Sigma 呢支，我嗰時候買係好似都係100幾磅，即係如果以港幣換算，大約係千零蚊，好鬼抵嘅。咁但係唔好處就係重咯。鏡頭質素，呢啲舊鏡，你知我啦，我又唔係嗰種咩嘅，我有啲要求嘅，但係就嗰種要求方法就唔係話咁名牌嘅。我覺得有啲舊鏡即係個質素係試咗 OK 就 OK 啦，理得佢夠唔夠 technology 咧，始終係錢都係緊要噶嘛。咁好啦，
咁講咩咧？就係話，除咗慢咩之外咧，當然 event 我就覺得佢慢，但係第二樣嘢佢比較 hit 中我琴日嗰個難處咧，佢嗰個光圈咧就去到5.x 啦，即係收到即係十幾嘅時候，當你 F5啦嚇，咁都幾影響我嗰個，我打到1/4 light speed，咁我用到160分之1秒咁上下嘅快門啦，120、160，因為 handheld 啦始終，咁就唔想係太 soft 啦個 focus。咁咧就發覺嗰個 ISO 差唔多要彈到去千幾咧，唔記得咗啦。總之都四個，即係4個3係咯，即係都唔係低嗰隻。咁變咗我當然可以後製處理 noise 啊嗰啲啦，但係佢直出個 set 即係 Nikon Z8直出都佢機內嗰個 denoise 都好好嘅。我 basically 我啲相都直出交咗俾大會主持啦。咁只不過有張集體照，我自己想即係自己想去磨練下佢啦。咁我睇下佢點樣可以做得好啲。好啦，咁啊講一大堆之後咧，就係話究竟我可唔可以有冇需要換支鏡咧？呢個就係個問題。從玩玩具嘅角度睇下，梗係想換支鏡啦。咁第一時間就諗下，不如換支 Nikon 14-24啦咁。原來識 Nikon 14-24咧，差唔多要成。我呢度都冇呢度我呢度冇就打出嚟。差唔多要成萬幾蚊啊港紙。最平都水貨都要11000-12000。香港我諗差唔多啦，都係即係新鏡啊，舊鏡難揾咯。呢啲都唔會舊㗎啦，冇人賣出嚟嘅啫，賣出嚟都唔會平啦。咁你揾啲咩代替啫？咁所以就揾一大輪。聽聞有支6000幾嘅，即係講港紙，好似係15到30好似係嘅。嗰支都6000幾。咁就跟住咧就立到呢支啦，呢支就呢個價係公價啦。我諗市場而家做緊300幾磅，3000零蚊啦。咁我雖然唔係好中意呢個，我其實對呢個鏡咧整個 LED OLED display 我唔係好中意呢種設計，我覺得好騎呢嘅。咁所以一直以嚟我都唔係好中意即係呢種類型嘅鏡啦，覺得佢咩咁個款即係。我冇用過啦，好唔好用我唔知啦，但係都輕，好似500-600 gram 咁咯。我諗感覺比呢堆嘢加埋個小輕1/3度啦。咁但係咧佢就有1.8光圈，當然冇咗 zoom 啦，16mm。咁我當我淨係用嚟做 event，即係大場面嗰個位。咁佢1.8就其實。我唔係有太 zoom 需要嘅，呢支發覺我喺 event 度發覺12到24都冇乜用，行近2步搞掂啦，即係12到24我都唔知為乜。咁當然12有用嘅，即係爭少少就係爭少少啦。如果即係你用得着，但係你話即係 zoom 嗰個咁可能佢又唔想你成日都揦住啲12啦，咁所以 zoom 咩啦嚇，咁係啦，咁所以咧就諗緊呢樣嘢啦。會唔會入支 Viltrox 就用300幾、3000幾，咁呢支都值翻1000啩？咁減翻，咁都要俾2000幾。咁但係輕咗喎，輕一啲啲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光圈大咗好多喎。咁跟住我諗以常識嚟講，個光圈大咗，個景深相對細咗啦。咁咪影團體咪有困難咯，因為啲人即係都坐得幾咩㗎嘛，又差唔多可以由我前邊3米一直坐到後邊8米咁大深度。咁你咪咩咯？咁但係又諗下，咦唔係喎，影緊 Ultra Wide 喎，咁個 Hyperfocal 咩咧？咁有啲用喎，咁即刻就頭先食緊麥當勞都計下呢條數啦，揾個咁大家見到呢個計法咁求其揾架 Sony 嗰啲 mirrorless 嗰啲當係咁啦。我諗佢係 match 翻嗰個有啲計算嘅咩啫。當係16mm focal length，如果我用5.0咧，即係我原本呢啲 Sigma 5.0咁計啦，8米嘅 subject distance，即係嗰個當個人我對焦中間嗰啲人啦，咁前後景深，咁個前端咧就有6米景深，
後邊就無限，即係 hyperfocal，咁咪好咯。咁好啦，咁如果比起我轉咗做1.6，咁佢個前端咧都係少咗少少啦，4-5米，少咗1米度，1米都係㗎。咁要對焦對得咩啲咯，對得前翻少少咯，都處理到嘅。但係又攞到1.6嘅光圈，即係差唔多有成3-4級，俾我5係嘛？有3-4級，冇認真數啊，3-4級 ISO 咁犀利，光圈咁犀利喎。咁所以對嗰個影像質素影響都幾大㗎，同埋啲閃燈慳啲電咯。所以而又冇太大影響我後邊嗰個 Infinity 嗰個 hyperfocal 喎，咁所以就有得諗咯，係嘛？係咪咁講啊？有得諗咯咁但係 to be honest，我做 event 呢啲場合又唔係多嘅，即係而家唔係拼命三郎揾食啊嘛。咁我話好怕辛苦啊，做 event 好鬼辛苦啊。再考慮下咯，係嘛？不過整體嚟講，我就話，究竟即係轉一轉，即係唔要呢支。嗱，我唔要呢支又可以唔使孭住個 FTC 啦，又 focus 快啲啦。咁但係16mm 同20mm 其實咧係咪爭咁遠咧？咁因為我已經有20mm 2.8啊嘛，咁其實20mm 2.8咧就都算㗎啦，但係就係有時就係嗰個長就係咁闊，就係咁闊，就係爭咗少。咁呢支咧就俾你嘅好處就係12嘅安走無憂，實 cover 啦。不過如果做到12嗰啲人咧變形都好厲害嘅，即係基本上又唔係好收貨，除非好勉強必要咁做嘅啫。咁但係15/6咧，我覺得就都幾好嘅。所以就至於琴日我又冇好認真咁樣喺度，冇時間啦，冇心機喺度喺個 real time 喺個場度去試下咩招佢好啲咧。咁我冇準備，我都係即係喺當時喺度諗，哇！我嗰個係咪咩啲咧？係咪可以冇咁重咧？揸到我即係你知道舉住喺度舉得多，重複呢個動作，隻手都震埋咁所以鏡頭你話真係咪即係唔好咁重咧？真係你話其實個個都呢支都唔知係咪金屬，但係都咁鬼死重，而且佢 F4、F5。根本就唔使大光圈啦，嗰個年代 technology 可能就係咁啦，冇計啦咁雖然都我就接受嘅，即係嗰個光學質素。咁所以今日就講呢樣啦，就係講究竟呢個新玩具係咪值得買咧？係咪值得換咗佢咧？二手會唔會更加好咧？或者睺下二手咯又，不過。啲指引都好似唔係太舊嘅，出咗咁就二手市場就要睺咯，等咯。不過都等得嘅，或者真係等下，等到去200幾嘅時候。好啦，咁今日總結地講就係用 Y 去影 event，而喺個過程裏邊咧就發覺需要有支 Y 啲嘅唔係 sorry， 需要有個大光圈啲嘅，而大光圈裏邊有窮 L， 需要有啲選擇啦。如果唔係我就入咗支 Nikon S14-24啦，一了百了。你知我有時都發覺，呢啲鏡都係用原廠鏡最好啊。如果有荷包唔係一個問題嘅話，唔好諗啦。如果荷包鏡石嘅咁冇計啦，呢個大家明啦。如果真係荷包有，真係唔好諗，用翻 Nikon 鏡最好。我覺得係。我知原本初初買機有嗰支咩標準24-120啊，哇！我覺得真係你無論佢重與唔重咩都好咧，一流嘅鏡，即係冇得講啊！影無數次出去做 job foot 咩都係 power horse 嗰啲叫做，都係佢實食冇黐牙，好 sharp 好正，各方面都冇得彈。
咁所以一分錢真係一分貨。但係嗰支鏡都唔貴喎，好似都係而家市場都可能我嗰時候買都可能係600幾或者成啊，bundle 唔記得咗點拆出嚟。而家可能都仲可以平啲，即係以咁嘅價錢。但係嗰支14到24，我又唔知點解咁鬼貴嘅喎。一開價已經過4個字啦，四位數字，咁啊唔鬼貴嘅。係咪而家潮流興玩 Y 咧？哇！呢鏡一嘢就去到4位數字，仲貴過支 Telly 嘅，真係有時，唉，所以唉，市場真係唔知啊嚇。OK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再傾。